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 Oscar。上次我哋分享到急性旋轉肌肌腱師，我哋有咩復康運動可以做？當我哋嘅膊頭活動幅度開始增加，而痛楚減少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開始訓練我哋嘅旋轉肌。做呢啲運動嘅時候，我哋要留意兩個重點。第一就係肩胛骨嘅活動能力同穩定性。第二就係做呢啲運動嘅時候，我哋嘅橫骨頭係咪一個中心點？我哋會有運動治療師 Steven 同我哋示範下，我哋有咩運動可以強化我哋嘅旋轉肌。第一運動，我哋喺側臥嘅位置做一個肩膊嘅外旋。呢個運動係想鍛鍊翻我哋嘅旋轉肌。做嘅時候，記住我哋手踭係要夾實個毛巾，就唔好不斷撐開。除此之外，我哋都要留意翻我哋橫骨頭嘅位置，佢應該要喺個中間點，而唔要前後咁喐動嘅。當我哋掌握咗側臥肩膊外旋之後，我哋可以試下企喺度，利用橡筋繩做肩膊外旋。做嘅時候，我哋都要去留意我哋橫骨頭要喺正中位置，唔要不斷咁向前或者向後喐。除咗橫骨頭之外，我哋都留意翻我哋嘅肩胛骨要穩定嘅，唔應該前後不斷喐動，因為我哋主要係訓練我哋肩膊肌肉。除咗肩膊旋轉之外，我哋都要訓練翻我哋肩膊向上推嘅能力。我哋可以試下做呢個 single arm shoulder press。如果你做以上運動，發現自己好難去控制肩胛骨嘅位置，咁你可以嘗試做 wall slide 呢個運動。做嘅時候，我哋嘅手踭要貼住埲牆，我哋係用肩胛骨嘅上旋去帶動成個動作，手踭係唔應該離開埲牆嘅。除咗手踭位置之外，我哋都要留意翻我哋條腰嘅位置。做呢個運動嘅時候，我哋條腰係貼住埲牆，唔應該拱起嘅。我哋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，記得 follow 我哋，留意更加多有關健康同物理治療嘅資訊。